唉，今次真係麻煩啦！阿 Sir 頭先上堂話要搞啲咩專題演習喎，揾下香港有啲咩傳統中式建築嘅特色喎，點知有咩特色啫？啊，咁佢應該有講點做㗎？要揾啲咩資料先？佢話中式建築上面會有好多唔同嘅動物等等，佢話可以留意下上面嗰啲動物喎。哦，咦？呢度咪有中式建築咯？上面咪有個唔知咩嘅動物咯？嗰個又似魚又似龍頭咩嚟㗎？等我話俾你聽啦，佢叫做黐吻啊！吓？咩吻話？黐吻咁咧，相傳咧佢好中意企喺高處度望嘢嘅喎，所以咧屋頂上面咧經常會見到佢嘅。另外咧又相傳咧佢有防火嘅呢個寓意，咁所以咧喺唔同嘅屋啊等等咧都係老時常出現嘅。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資料俾我做功課啊？咁啊，梗係可以啦。其實好多中式吉祥圖案咧都係玩食字嘅，即係攞啲諧音。去將一啲好虛擬嘅意思咧，用一個圖案去表達出嚟。但例如話呢個圖案，大家都可能好常見到，咁佢就係一隻倒轉咗嘅蝙蝠。喺西方文化裏面咧，蝙蝠係一種唔好嘅動物，但係我哋中國人咧就好中意蝙蝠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同福氣個福係諧音嘅，加上蝙蝠咧嚟到屋企嗰陣咧，佢休息嘅時間佢係倒轉咗，所以中國人咧就認為咁樣係有福到嘅意思。好多中國嘅傳統建築咧，都會有福到呢個圖案嘅。喺香蓮花宮嘅外牆咧，就係一對泥塑嘅對聯嘅。咁啊，對聯咧就分別有兩種嘅生果喎。個頂咧就係一對壽桃，咁壽桃咧喺中國文化咧就寓意長壽。文字嘅部分啦，其實咧嗰個襯托個底咧就係一個佛手柑。佛手柑個佛咧同個福喺普通話係諧音嘅，咁所以咧佢寓意福。一對壽桃加一對佛手柑夾埋咧就係多福多壽呢個意思啦。哦，原來係咁，係喎，講咗咁耐都唔知你係邊個添。我係程尋香港嘅創辦人溫佐治。各位同學，如果想知道更多有關中國建築文化意涵嘅資訊咧，咁你就記住要留意聽日閱讀及中文周嘅講座啦。聽日見。屋企門口咧，我講咗就唔係應。咯，上面有個唔知咩嘅動物咯。究竟係咩嚟㗎？等我燒到。